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頭先上集呢，就因為唔記得咗 cut 時間，就要 cut 一 cut 啦，所以就 sorry 啊。咁就補翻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上集呢，就整咗啲紙，咁我哋有結夾喎。咁呢，我就想整啲書，整一本書啦。整咗書呢，跟住就要墨水同埋魚。咦，等陣啊！好，啱啱唔好意思啦，咁而家就翻嚟啦，咁我哋就要攞墨水。咁而家我哋就去殺嗰啲叫墨魚啦。Equinest。好，墨魚睇邊度有先？墨魚大哥出嚟，俾我殺啦！唔該你啊！咦，我睇下畫到啲有啲叫做黏土先。哇！呢度周圍一隻墨魚都冇喎，冇搞錯喎！居然冇墨魚，又冇黏土，呢個地形咩料啊？之前聽講過個巨大化嘅地形啦，但係唔知就有咩用啦，係啦。如果有人知道呢，咁就請大家話我知啦。咁下次我哋就同大家去呢個嘅巨大化地形，就睇下有乜咁巴閉啦，好冇？我知你哋實舉腳贊成嘅。好，冇紙咁就放低啲嘢。皮革咗嚟整。皮革咗啲咩可以整呢？裝咯，仲有呢？先啦，整個皮裝先，跟住睇有冇燃料先。好，我哋染佢藍色先。好，藍色嘅上衣啦，咁我哋就留翻喺度嘅。係啦，我哋攞啲嘢去燒先，因為冇乜用啊呢啲嘢。將啲冇用嘅嘢攞去燒先。你姐冇用嘅嘢，最憎啲冇用嘅嘢噶啦。好，暫時唔好先，我哋就攞去燒啦。咁不丟，Nandas 呢？好，你過去。嗱，唔好過嚟啊！算我啲嘢隔住你，等你望唔到你先。因為我而家做啲好危險嘅嘢啊！佢過嚟就死緊噶啦。過去。好，得啦。我應該企上去。冇啦嘛，冇啊。依隻剩翻你一隻嘅，嗰隻呢？佢咪頭先騎上走咗啊？咁勁？算啦，唔緊要啦。
放生咗，真係唔見咗隻。嗱，你3粒鑽石，跟住咧喺地度有6粒鑽石，而家9粒啦，可以整鑽裝啦。好嘅，夜晚我哋瞓覺先。好啦，好快就到朝頭早啦。咁呢，而家我哋就不如扶魔啊！我想扶把弓。喂，咁快嘅，有冇搞錯啊？求其扶啲嘢，頂一頂住數先。把字字一聲啦，跟住就可以扶工啦。我哋而家10 level。好，我哋扶咩？扶工，扶把內狗，好似唔係咁勁咯。是但，強力內狗1是但冇所謂。其實我想用火焰嘅，不過火焰聽講就好難扶嘅，所以算數。哇，好多豬啊！我燒啲豬先，燒死你哋！死啊！唔得，我要燒啊！燒呢隻喎。好得啦，好，今集不如算數咯。好，今日就咁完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，就同個喺左下咦，用翻嚟噶。如果大家中意呢，就喺左下角撳個 like。咁唔中意嘅話呢，就可以撳 dislike 啦。咁如果你哋想繼續追我呢個劇集落去，呢啲叫做算啦劇集落去嘅話呢，就訂閱我啦。好，訂閱呢就喺個 like 下邊嘅啫。好，咁呢個其實蘑菇嚟嘅，我之前喺嗰度畫啦，你又知。好，希望你俾 comment 啦。而你俾 comment 呢，就會加進咗我嘅拍片嘅進步啦。咁你哋就會有好啲嘅片睇啦。好啦，咁就完啦。拜拜，拜拜。